三次嗰個 vaginal 嘅 facial seal to laser， 你感覺如何啊？其實好咗，真係好咗好多嘅，好咗好多。即係好似你頭先啱啱問我咧，咪行埋嗰陣時咧，其實我之前一路由細到大咧都係好唔舒服嘅，即係好痛嘅。咁但係，跟住後屘你同我講過話，因為我薄啊嘛，可以出血咯，係啦，呢個情況。咁所以就我終於明白點解我成日都唔舒服啦。跟住後屘到真係做完之後咧，其實真係冇咁痛嘅。第二次之後嘛，第一次你冇乜特別嘅感覺啊嘛。第二同第三次之後係第三次係最明顯嘅，firm 啲嘅真係。即係分泌嗰啲就少咗，係啦，因為之前我都係算多得滯，係啦，即係翻嚟多得滯。咁但係小便方面咧，小便方面就都 OK 嘅，都可以嘅。即係去到最激動嗰陣時，真都有跌嘅，但係都係比未做之前好咗。係。咁第二次、第三次做完幾耐開始個效果出啦？差唔多做第三次先開始有效果嘅。係。係啊。咁 keep 住有效果 ，last 到依家都係咁，定係開始爭啲啊？定係點啊？爭啲，但都可以接受嘅。因為我都想你了解同清晰自己做啲咩。嗯。係啦，咁到頭三分一，咁就第一次幫你做，咁嗰個明聽到一年，令到緊緻啲，咁當然緊緻咗，佢對於個小便都有一定嘅幫助，所以 feel 到可能做完之後，我記得你講係兩個星期到開始發覺咧個滲尿問題係改善咗嘅，係啦，咁但係佢咧做唔到上面呢幾個位啊，即係上面嗰三分二啦，咁第二次再幫你去處理個收音機，啲人以為收音機可能第一步，其實收音機好多唔同類別嘅。咁第二次我哋 facial seal to laser 咧 ，mini 就成個陰道都有做，但佢 focus 咧係黏膜嗰一層面，令到個黏膜咧加翻厚，同啲分泌正常化啲。即係有時即係分泌過多都好煩擾啊，過少又係煩，過多係煩，適中係最好嘅啦。係啦，咁當你分泌適中，你覺得啊幾好啊咁樣，同埋咧佢個黏膜厚身咗咧，其實摩擦時候冇咁容易損嘅。咁我都見到每一次你都比每一次係好啲嘅，即係嗰個見血嘅情況係減低咗好多嘅啦。咁我今次又做啲咩咧？今次咧又有新技術啦。咁呢個英國嘅儀器嚟嘅收音機。